姐姐仔，都咁夜啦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我竟然仲見到有幾架冇見過嘅電單車，點解會咁嘅？可唔可以詳細解釋俾我聽下？好犀利啊！呢個速水一攻擊完就即刻褪後，所以冇俾對方打中過一拳啊！做咩啊？你唔係好抽得嘅嘛？你呢個蛋散啊！我要將你斬開10路！哦，仲打緊啊！好彩啫，我仲趕得切嚟睇呢場重頭戲，我已經搞掂咗一件啦。阿平，估唔到原來你都係廢柴。點啊？冇事啊嘛，神條。你收聲，唔使你喺度懶好心。你可以撐到而家已經好犀利噶啦。呢度仲有件廢柴喎。幾犀利喎！你條粉皮而家一定係嬲到就快爆血管啦，係咪啊？嚟啦，英山大哥，嗱嗱聲 KO 埋佢啦！唔得，呢條友交俾速水啦。我知道如果我哋出手嘅話，佢早連我哋都打埋一份。無論對手有幾卑鄙都好，單對單就一定要絕對公平。佢嘅性格不嬲都係咁。啱，講得冇錯啊！你哋兩個同我收聲，嗰個叫速水嘅都同我即刻停手啊！